Hello， 大家好，Kelly 又翻嚟啦。事隔咗差唔多1個月，因為上一條片係4月中尾段嘅，而家係5月中啦。咁係啦，今日咧就係東主有喜啦，所以我諗住揀啲有喜字嘅馬，睇下幫唔幫到手啦。跟住就會去玩噶啦。咁係啦，直接去呢個第5場啦。重點係呢一場，就係分享一場。其實仲有其他馬會講嘅，咁唔係其他馬揀咗，但係片段所限啦。咁大家記住睇完條片喺 Facebook 度順手睇睇，到底我揀咗啲咩 pace 過關馬啦咁樣。好啦，第5場啦。嗱，正頭正路咧就1、3、4，跟住5或者11嗰啲咁樣，咁幾隻都係好熱啦。打開 Apps 又好，電腦又好，你一睇知道賠率睇嗰幾隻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又唔認為呢個魔鬼 B 欄係咁容易處理，亦都相信中間有練馬師嘅部署或者計算啦。咁總之唔會係咁正頭正路呢幾隻熱門翻晒嚟嘅。咁好啦，到底東主有喜係起邊一隻咧？我傾向要隻4號喜眼光。至於隻喜旺區其實唔係唔好，咁你即係3班都長期近下，哇落到嚟梗係有咁嘅能力。即係雖然話未至於殺晒啫，但係又咁喎，你搞咗一大輪落到嚟4班，跟住然之後即刻出擊，成功就話啫，唔成功咁點算咧？又彈翻上去，咁啊嘥晒啲時間，嘥心機捱眼瞓啦。咁既然係咁，同埋因為差唔多季尾啦，你必須要交代嘅話，咁就不如索性減多幾分啦。咁所以故事入邊咧，我係諗喜旺區喺呢一場係唔出現嘅，即係呢一場唔會近，咁啊輸多幾分就好啲啦。咁喜眼光咧個故事就係、上一次潘頓贏佢嘅時候咧，正正就係谷錯1000，跟住然之後轉1200咁就贏咗啦。上一場又係跑谷錯1000，跟住游下近，檔位形勢又好咩都好啦。咁然之後，而家又跑翻拿手嘅1200喎，咁所以咧我就相信成個故事咧會照版主換擺翻落嚟今日發生啦。咁所以咧喜眼光就會係我嘅首選啦。同埋呢一日嘅潘頓咧，其實講真，即係當佢騎師王有2倍或者以上咧，我就覺得佢嘅馬要小心啲啦。就算似層層都好，我知其他場次啦。咁係啦，某啲場次嘅佢嘅熱門咧，我會避席嘅。而呢一場咧，我覺得。呢一場嘅佢應該會攞分嘅，所以你喜眼光我係行頭啦。咁次選咧就會有隻新力同埋有紅利。如果有紅利嘅話就係啦，長期近，而呢一場撞正佢11檔啦。本身佢都係一隻主動嘅馬，喺呢一場嚟講係幾好跑嘅。咁你11檔就逼佢自己放，單騎放係好跑啦。同場快馬唔多，跟住新力咧就係馬本身好壯啦，亦都係近下好想贏㗎啦。咁再撞啱佢又冇跌磅又成，跟住係啦 keep 到，而鄭俊偉馬房嘅馬其實有操，跟住啲嘢正頭正路我就會買㗎啦。咁你仲有個3檔其實跟前都會幾好跑嘅。咁你話到底有紅利稱先啲定係新力咧？兩隻係好接近嘅。咁所以咧 Q 就係4拖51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到呢到底我嘅第3格係咩？即係嗰啲4、5選會係咩咧？喜旺區我勾咗啦，其實運來5步咧喺我預期入邊咧，因為佢都係冇乜分冇乜水位喺度啦，咁佢會唔會好似喜旺區咁樣又減啲分先至再翻嚟咧？咁所以喺呢一場入邊咧，我嘅1、3係勾咗嘅。咁好啦，剩翻啲冷腳到底係咩咧？如果兩隻冷腳其實得個10幾倍都唔係好難，因為本身諗住買佢哋進步啦，呢隻8號維港激流同埋9號金梅千歲。呢兩隻咧。哇！到底邊個故事會發生咧？因為班德禮呢一場應該咁講，班德禮呢一晚嘅馬其實我覺得某幾隻都 OK 嘅。跟住然之後望一望騎師王，哇幾10倍喎，咁又好似唔係幾似層層。再加上呢個維港激流，雖然咧馬嚟計咧係可以買佢進步嘅，咁但係個問題就係、佢不停轉騎師咧，令到我覺得到底係咪繼續 train 緊，未去到嗰個位咧？跟住然之後呢個金梅千歲咧，另外一個故事就係、都係姓艾嘅騎師啦。咁嗌到啦，轉咗艾少禮，到底係執雞啊定係貨下一次咧？但係以 training 嚟計咧，又或者個馬嘅進度嚟計咧，再加埋個眼罩，我又傾向可能金梅千歲會稱高呢個維港激流啲啲啦。咁所以係咯，第4選揀9號啦，跟住真係如果買到4連環啊，或者嗰啲即係幾重彩嗰啲，小心避席，唔係即係啦，總之就可能包埋隻8號咯，
係啊，買到好遠啊！哇，好耐冇拍片啊，窒下咁樣，同埋出邊有啲噪音啊嚇。咁希望 OK 啦，呢一場我會嗱4號，跟住然之後拖5號、11號，跟住再去就係9號同埋括住隻8號咁樣咯。咁係啦，希望大家都玩得開心，贏多啲。我就準備去玩啦，我撤退啦，消失喺社交平台啦，出完呢條片同埋即係 update 咗個 pace 碼之後。大家玩得開心啦，跟住係我要講一講嘅，係啊，好耐冇喺賣場出現啦，嚟緊出現咧就會係禮拜日啦，18號啦，同埋再下個禮拜日幾多號啊？唔記得係咪25號？自己加7啦，咁所以係啦，5月份嘅 duty 日子有2日，跟住6月再出間表嘅時候就再同大家 update 啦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